我首先咧係支持呢一個新嘅開位嘅，咁但係咧，即係我見到佢一負三大，佢開完呢個位之後，下邊咧都仲有18個非呢個首長級嘅職位喺度嘅。我想問下咧，呢18個嘅職位咧，同本身2024年年初成立嗰個專責小組入邊嗰一啲嘅嗰體系入邊嗰啲人嘅職位同埋佢哋嘅功能有冇啲重複？可以喺兩方面整合咗之後咧，減少呢18個嘅人手咧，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啊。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對呢個新嗰一個嘅主任咧係有啲期望嘅。我希望咧佢可以主動加強呢個巡查一啲唔合法嘅劏房啦，或者係希望佢可以睇埋以前租管條例下邊咧出現嘅一啲嘅問題嘅。因為最近咧我哋都經常接觸一啲劏房嘅居民啦，咁佢話簡樸房開始即係實施咗之後咧，佢哋咧都有俾即係叫搬走，因為業主想重新可以裝修做翻一個合法嘅簡樸房。咁但係咧，佢哋咧就話，如果有一啲唔肯做啊，或者係我哋睇翻以前租管嗰個例子咧，就係當啲業主或者係嗰啲負責人佢唔符合嗰個法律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係啲住戶咧唔夠膽去呢個舉報嘅，因為舉報完之後咧又要出面啦，又要上庭啦，呢啲情況咧就令到佢咧可能即係當區其他業主都知道呢一個係麻煩租客啦，就直情係唔租俾佢啦。咁所以咧佢都想政府喺新呢個主任咧可以做多啲主動嘅巡查啦，唔需要啲居民咧自己親自出面去舉報嗰啲業主嘅。咁佢哋亦都有個希望啊，例如如果有啲居民係主動去舉報，而最後咧係令到自己咧係唔可以住翻本身嗰個簡樸房啊，或者係住翻同區一啲地方，係咪政府有一啲嘅政策可以幫佢哋快啲去到呢個過渡性房屋或者係簡約公屋呢？咁呢個係佢哋嘅要求嚟嘅。咁另一方面咧，佢哋都希望呢個主任可以檢討一啲資源啦，就係咧喺而家咧，我哋如果簡樸房去過渡性房屋或者係簡約公屋係一個搬遷嘅一個嘅資助嘅，咁但係咧好多時咧未必個個都符合資格上到去過渡性房屋或者係簡約公屋嘅，咁佢只能夠由劏房搬去劏房，但係劏房搬劏房呢一個情況咧就冇資助，咁啊希望呢個主任咧到時咧可以再檢討下呢啲唔同嘅支援啦，唔該。好，請秘書長。好多謝主席，多謝莊議員嘅幾個問題。第一啦，就係個問題係我哋而家分間單位嗰個小組入邊嗰18個同事，其實係有冇重複？其實呢18個同事咧係我哋唔同嘅年份開嘅，當中有3位咧其實24、25年開。咁當時開嘅時候咧，佢個時限係去到即係去到出年就完結㗎啦。咁因為處理劏房呢個問題係我哋呢近幾年嘅工作係不斷係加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嘅小組係有18位，咁但係其中當中有3位係24、25年開咧，呢幾位其實亦都將會完結啦。每一個位都係一個時限喺度嘅，咁我哋都會係審時度勢啦，睇翻我哋嘅工作量咧，而去調配我哋嘅人手啦。咁至於劏房租管方面，我哋會唔會做多啲巡查呢？係咪必須要租客做一個舉證，我哋先至可以去上到法庭去告到個業主呢？唔係嘅，其實而家差管處佢去到今年嘅2月尾呢，佢已經成功檢控咗接近1500個個案啦。以我所知呢，其實呢啲個案都唔係需要業主租客係親身上庭去做一個舉證嘅，咁所以如果係租客係想對相關嘅個案係想提出一啲證據俾我哋呢，其實佢可以同我哋差餉物業估價署嗰邊聯絡，咁我哋其實就已經會跟進㗎啦。咁至於搬遷津貼，其實都講翻啦，我哋睇翻11萬個劏房入邊，其實大概有4成已經申請緊公屋啦，有2成係合資格未申請嘅。咁其實即係呢一班人6成呢，其實佢哋都可以申請過渡性房屋或者係簡約公屋嘅。咁至於另外嗰啲佢喺市場揾地方搬遷嘅話呢，我哋睇翻整體供應唔會有一個大跌嘅時候呢，其實佢個搬遷會睇翻逐個嘅情況係點啦。佢係同業主傾到，其實佢個租約完結嘅時候，佢咪做翻去搬遷，其實係一個正常
常嘅租務市場嘅安排，似乎就睇唔到點解我哋要用一個公帑咧，再去津貼翻呢一類型嘅搬遷啦。但係如果呢個租戶係搬上過渡性房屋或者簡約公屋咧，我哋係有一個搬遷津貼喺度嘅。多謝主席。但係主席係因為咧，好多人都係因為嗰個簡樸房嘅條例咧，而逼住要搬去第二間劏房。咁所以咧，我覺得咧，政府都有個責任喺呢件事上面咧，協助呢一班即係得翻2-3成，你咪了解下佢有啲咩情況啊，或者係需要關愛基金啊，其他你哋可以去研究下，唔該。好。